歡迎收睇有人良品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。Hello，我係 Helen。今日我哋咧就拍一個好特別嘅 vlog 嘅，因為我哋受到一間酒店嘅邀請，我哋去試下佢哋新推出嘅自助餐。咁邀請我哋嘅酒店呢，就係東涌嘅 Four Points by Sheraton 喜來登酒店啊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係去試食佢哋嘅餐廳叫做御廚裏面嘅自助餐。係啦，今次呢個自助餐咧有個好勁嘅名啊，叫做港式港食㗎。呢個港式港食自助餐呢，佢嘅主題呢，就係香港嘅一啲特色嘅小食啊，即係譬如係燒賣啊、碗仔翅啊咁樣樣。而當中呢，最有特色嘅呢，就係佢哋聯成咗周記醬油呢，推出呢個任食嘅手做燒賣啊，同埋有佢哋自家製嘅醬油同埋辣椒油添啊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次我哋咧特登入嚟東涌去試嘅。係啊，我哋咧其實平時有時咧都會嚟東涌行下嘅，因為東涌呢個outlet 咧，其實有幾間鋪頭咧，我哋都覺得幾值得行嘅。今次一場嚟到東涌，都順便嚟東薈城行下。我哋其實已經好耐冇嚟，可能有2年冇嚟，差唔多。然之後發現呢度多咗好多鋪頭。我甚至唔記得咗我上次嚟係幾時㗎啦。不過有啲鋪頭我係會自動自覺識去嘅。哇！有 Solomon 喎，買2件仲有85折添。CK 啦，嚟親佢都會添置啲底褲。點啊？你想我着邊條啊？買咗3條底褲啊！佢最後係啊，500幾話，500幾蚊3條，586蚊3條，即係全家開160蚊條咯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呢度咧就係買3件就有85折，跟住5件就8折，咁樣總之越買多就越多折咁樣啦。開咗 Blue Bottle 呢度有 Columbia， 呢個係咪滑雪褸嚟嘅？係啊，仲有幾層添嘛？啲顏色都 OK 啊，幾多錢？呢個2800，不過好似仲有折㗎。我當年第一次去滑雪嘅時候，好似都係喺呢一度買滑雪褸。係啊，始終 Columbia 唔平啊嘛，平時買，但係如果啲有折嘅話就好抵咯。得唔得？係咪嗰啲行山小隊嗰啲啊？得唔得啊 ？OK 哦。仲有 Money 啊！頭先睇咗啲 Money 嘅袋都好靚，我想講咧，佢成日有啲好特色嘅手工織嘅袋啦，跟住佢裏邊咧係好多袋都半價，可能3000幾蚊至到1000幾蚊咁。冇啦，我哋唔夠時間啦，我哋要放棄啦，因為我本身仲想行 Sandro 同埋 Margie， 但係已經完全唔夠時間。Sandro 同 Margie 咧呢度嘅 outlet 咧都有好多啲唔錯嘅款式啦，同埋通常咧都係半價嘅，對比起佢出面嘅鋪頭。咁所以咧，我久唔久都會過嚟行下，睇下有冇啲靚嘅裙啊、衫啊買下嘅。不過今日講唔切啦。咁我哋依家嗱嗱聲咧，雞咁腳咧就要行去東涌地鐵站咧，嗰度可以搭 shuttle bus 去呢一個 Four Points by Sheraton。Four Points by Sheraton 咧就有 shuttle bus 嘅安排啦。咁咧就喺東涌地鐵站 A 出口咧，每半個鐘頭一班咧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趕緊去搭5點半個班啊，因為個自助餐咧係6點鐘開始嘅。咁我哋就諗住早少少去到咧，可以開始拍嘢先。呢個就係佢個 shuttle bus， 咁啊就每半個鐘一班，就由東涌站 A 出開出，又或者係由酒店開出。啱啱就嚟到 Four Point by Sheraton 喜來登酒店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其實就 miss 咗架 shuttle 嘅，因為掛住行街嘅。係啊 ，miss 咗。咁佢哋都好準時開車啦。5點半我哋可能遲咗2分鐘左右啦。咁去到已經發現架車已經開走咗啦。係啊，咁所以都好準時開出嘅。咁佢每半個鐘頭一班啦。咁如果你 miss 咗架 shuttle bus 嘅話咧，其實搭的士過嚟咧都唔使跳標嘅，25蚊。係啊，咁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入去睇下咩料先。Let's go。落咗幾多人？就係呢一度啦。入嚟就係呢一間，咁就係叫做御廚啊，港式自助餐啊。以呢一個港式小食為主題嘅，價錢方面呢都好實惠。咁佢呢自助午餐呢，大人分別係118蚊起，小童59蚊起啦。而晚餐嘅話呢，成人係158蚊起，小童係79蚊起。
咁同埋咧，而家仲有一個買3送1嘅優惠啊！你見到後面呢個折後價咧係4位用嘅價錢嚟嘅。入去啦，入去啦！誒，哇！我哋係最早到嘅，因為佢哋6點先開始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包場。好，等我極速帶大家睇下啲咩食先。Let's go, let's go。首先第一站嚟到呢個飲品區，係啦，有3款俾你哋選擇嘅。第一就係飲水啦，第二就係飲港式奶茶、鴨屎香、鴨屎香檸檬茶喎，幾正喎！同埋我頭先睇到咧係可以自己嗌啲手工啤酒飲嘅，係啊。哦，手工啤酒喺呢一度啊！嗱，如果咧覺得飲冇酒精飲品有啲悶嘅話咧，仲有2款啤酒可以加錢購買嘅，分別就係呢個海鹽金骨啤酒，28蚊1罐或者138蚊6罐，又或者係呢一個大宇花魚，78蚊一杯或者308蚊一個膠囊裝3 lit 嘅。咦，我一陣間應該會試下喎。沙律吧選擇都有好多，咁啊有秋葵啊比較特別，同埋有啲茄子啊、南瓜咁樣樣，都係沙律吧啲 friend。喂，嚟到呢度啊，未切㗎。咁有佢哋嘅 carving station 啦，有 rib eye 一大嚿 rib eye 嘅，咁同埋有泰式燒豬腩啦。有時係雞㗎，我哋見到其他人拍片嘅時候。如果就係食肉比較膩嘅話咧，佢其實呢度都仲有啲grilled vegetables 嘅一啲烤生菜嘅，例如有炸薯角啦，同埋一個燒雜菜咯。攞啲燒雜菜嚟配呢一個牛啊！之後就攞個牛。嗯。我幾日冇食飯啦，好肚餓啊！多謝。多謝。唔好因為我靚仔啊！好，謝謝。多謝你。攞咗第一輪。我哋咧今日因為要一路拍片一路食自助餐，所以都有少少狼狽。好，而家試下個牛先。先試個牛啦，配個薯角啊！我中意牛肉配薯角，加少少 mustard 係嘛？啊，好正喎！我想講。頭先其實我哋兩個都覺得咧，呢一個自助餐咧，so far 睇真係好抵食。呢個價錢係有好多嘢食。我想講佢個 roast rib 咧，真係烤到啱啱好啊，尤其仲輕輕地喎，仲係好 tender 好 juicy。試下先。嗱，等先。好味。好味牛好 angle。咁係咪淨係 weekend 先會有呢個牛㗎？唔係，淨係夜晚先有。個烤肉係好值得食，唔錯。呢個價錢食到呢個 roast lamb 好抵食。同埋佢啲沙律菜都好新鮮，好好食。佢啲配菜都好食。100零蚊嚟講，我覺得真係好抵食。超高性價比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係佢而家係3人同行，1人仲送一個人添，所以就100零蚊夜晚咯，好抵食。唔係，佢本身個原價已經係100幾蚊一個人，係咩？但係買3送再送1，即係再平啲。係地點隔涉啲咯，嚟埋東匯食行街，跟住夜晚就嚟食呢個自助餐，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行程。牛嗰度冇人，我再攞多幾嚿嚟食。喂，係我啦。第二輪好多肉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好靚啊，正啊呢個，嚿嚿都拼黏㗎。之後就做啲熱葷啊，係咪叫熱葷啊定熱盤㗎？熱盤咯。熱盤啊！一開始就有咖喱啦，有啲印度烤餅啦，中式少少㗎啦，有蒸魚啦，哇都幾多魚喎！呢度好似哇呢個蒸魚係成條嘅喎，有好多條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冚家魚嚟喎呢度，有啲菜啦，仲有滷水拼盤啊！呢個我記得都有講。哇，豬耳、紅腸，好似有啲雞腿仔咁樣樣。咁之後就係小食啦，就煎釀三寶啦，有椒鹽拼盤啦，椒鹽嘅雞粒啦。咁跟住呢一個咧都幾得意嘅喎，係炸燒賣，咁佢仲有色袋俾你，4隻味嘅粉，香草鹽同埋粟米湯。熱葷最後仲有港式咖喱雞，好似屋企煮咁，同埋呢個狗仔粉。哇！呢個就係碗仔翅啊，碗仔翅添，哇正啊呢個，幾足料嘅都。生菜魚肉啊，
隔離有醋啦，同埋有呢個麻芝麻油，油。呢到周記啊，周記嘅蒸呢個就係蒸燒賣今次嘅精選。周記醬料嘅手做燒賣，哇！正同埋有佢喎！自家製嘅辣椒油同埋醬油添。我加咗錢嗌呢一個海鹽金骨啤酒喎，係 Heroes Beer，啤啤佢先，試下呢個金骨海鹽金骨啤酒，佢個罐好得意㗎，佢個罐都有燒賣㗎。啊，應該佢哋嘅原意係呢隻啤酒係襯呢個燒賣。咦，咁啱晒啦！我哋攞咗燒賣，整啖飲先。真係有啲鹽味嘅喎，好清爽咁樣咯。有冇金骨味啊？少少有啲果味，不如你都試下。我試下。有啲果雖然唔應該飲啤酒，有乜話說我早排飲啤酒飲到我隻腳痛風啊，成個禮拜落唔到床。咩啊？有兩個禮拜都係咁啊！ 2個禮拜落唔到床。幾清新嘅，幾好飲喎！清新。跟住我就試下用燒賣嚟送呢一個啤酒。我都試一粒先。喂，一齊試啊！頂大名鼎鼎嘅周記燒賣啊，手做㗎，好似係用魚肉做㗎嘛。我唔知你有冇食唔食到有種大地魚味？係啊，佢哋個老闆就係話個巧妙位就係佢哋落咗大地魚粉。好有嗰個雲吞麵味㗎嘛。係啊，有雲吞麵味。嗯，同埋我覺得佢嗰個口感係好好食咯，即係啱啱好咯，有啲煙韌，有啲彈牙咁樣樣嘅粒燒賣，同埋個辣椒油都好好味，好香啊！我覺得。頭先我哋食晒啊，搞到我哋攞得3粒。係啊，順便我哋都匯報翻俾大家睇佢哋嘅 review 個速度快唔快，會唔會係有啲復嘅感覺？係喎，睇下先。咦，我你試下等陣先，紅腸我未試頭先燒賣之後飲啤酒。係咯，我啲飲佢先。哦，係襯，你試下。我食好耐咯喎。咁算啦。我試下呢個煎釀三寶嘅青椒啊，呢個紅椒。佢試緊呢個紅腸，即係三寶就正常味咯，冇乜特別。喂，我想試下嗰個shake 燒賣。我啱啱就一路翻嚟一路 shake 啦。其實佢好似唔係好黐啲粉嘅。睇下。哦，係喎，啲粉還粉，燒賣還燒賣嘅少少。呢個係平時大家凍肉，即係凍肉鋪都買到嗰啲急凍燒賣啊。我睇下呢一個炸燒賣如何。approve 先，不過不失咯，我會話唔係話。嗱，佢個樣就睇落就冇乜特別，因為咧佢又唔似係炸得好脆，不過可能佢凍咗少少，放咗一段時候都係咯。佢已經係炸咗一段時間，所以咧佢個皮咧已經唔係好脆啦，少少硬咗。咁冇乜特別，我覺得噱頭可以話。試埋個炸雞先，頭先呢個炸雞係成盤都喺度，我唔知佢係新 review 定冇人攞，等我試下先。係新 review 噶，係咩？好味嘅呢個啱啱炸起，所以頭先自己嚟咯，成盤係滿噶嘛，好味好味嘅炸雞。其實佢啱啱炸起就好好味。咁會唔會加色粉會好食咧？頭先見到有人用呢個炸雞嚟加色粉，嗱，點一啲紫菜粉，試下好唔好味先。好味喎！攞咗佢呢個碗仔翅啊！佢有啲特別嘅，佢落咗金菇係喎。點得唔得？碗仔翅唔錯，唔錯啊！OK，approved by Chris。應該係最後嘅熱盤位啦，就係佢哋嘅車仔麵。車仔麵區，咁就有呢啲即叫即做嘅麵食。呢個麻蘿蔔啊，唔該。仲有咖喱魚蛋啊，仲有咩嚟㗎？哦，豬紅啊！原來呢度有個餐牌嘅，咁就睇得清楚啲啦。可以要豬紅、咖喱魚蛋，好。有冇其他？整個護絲嚟試下，你要唔要魚腐添嘛？夠啦。雞絲，雞絲好啊，要埋雞絲，雞絲好似好正喎。我仲諗住減肥添。
食咗先啦，食咗有力講啊，又啱喎。係啊，食咗先講。我哋嚟咗啦，我哋不如攞啲配料好嘛？嚟到呢個自助醬料區，要少啲辣啦，好嘛？辣椒一定要啦。我哋嗌咗好多料喎，佢就有幾個餸俾你揀。咁我哋就揀咗豬紅啦、咖喱魚蛋啦，同埋阿姐推薦我哋嘅雞翼絲。咁另外嗌咗呢一個咧，唔知係咪嗰啲咩銀針粉？有人知道呢個係咩嚟嘅話，留言俾我。仲有嗌咗牛雜啊！你睇下，試埋佢呢個大嶼山做主題嘅，都係 Heroes 英雄啤嚟。呢一個就78蚊一杯，試下個味道先。你睇我塊面已經紅紅地，有啲醉。飲兩杯屎水你就醉，搞錯。哇！我覺得呢個係有花香味，你試下。試啊！你試下，有花香味嘅。Whole Garden 啊嘛。你試下。但係我其實唔知佢 suppose 係咩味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花香好似 floral， Whole Garden 我想講。跟住有少少花香咯，就係花香咯。係咪有果味咧？又好似唔係好覺有果味，但係覺得係花香味似啲。幾好飲啊呢個！呢個仲好飲，我自己覺得，我中意呢個多啲。好快地帶大家嚟睇埋個甜品 corner 啦，有呢啲鳳梨酥啦，類似朱古力蛋糕仔咁樣樣嘅嘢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芝士撻啊，個 bread pudding 都 review 咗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呢個 bread pudding 應該係最吸引。我仲有啲喺隔離。配咗呢一個 vanilla 嘅 sauce， 呢個好似係 carrot cake 好食。carrot cake 係啦。甜品雪櫃有呢個類似芒果嘅糯米糍啦，有呢一個 puff 啦，蛋花大菜糕啦，跟住最後仲有呢一個雜果涼粉啊。係啊，我哋而家飲飽食醉，我哋去攞埋佢哋最有特色嘅一個甜品，就係呢個即做嘅格仔餅。呢度有教我哋點整嘅。2分半鐘。好，試下先。跟住2分半鐘。OK 喎。係咪黐黐地底㗎你？唔係嘅，啱啊！你係係咩換個底啊！你叫個底啊？係啊，好。然後就成塊起到噶啦，好失敗㗎。起。壓角佢嘅。會。哇，係喎。呢個靚仔好多喎！喂，唔該晒你，好。你睇下佢就。之後就加醬咯，梗係要煉奶啦。唔該，多花生醬啊！會搽翻勻啲花生醬先，哇，好正啊，大佬！頭先整嘅時候咧，又見到幾個咧，應該係附近街坊嚟嘅，佢哋好似好熟行情，知道個格仔餅要整因為佢建議做法咧就係2分半鐘，但係佢哋就同我哋講3分鐘會好啲咯。夠唔夠脆啊？都脆脆地喎，幾好食。好彩我哋教3分鐘咋。3分鐘應該係令到佢脆啲啦，可能可以再耐少少添啊，翻半鐘都得。我哋試埋個 bread pudding 啦。好味。bread pudding 加咗呢個 vanilla cream。甜品你都係老行專啊，等你嚟試好啲。我唔係啊，我中意食甜嘢。個面頭係有少少焦脆，係好食嘅 bread pudding 咯。我唔知點形容，唔會太甜咯。咁我哋啱啱咧已經食完出嚟啦。呢一餐飯咧，我哋就唔係自費嘅，除咗啤酒係自己俾之外。係啦，因為我哋第一次俾人邀請啊，我哋都唔係好知究竟使唔使俾錢咧，唔使俾錢。係啊，頭先有啲驚。係埋單嘅時候其實冇所謂嘅，我哋自費都冇所謂嘅。其實酒店都非常之好啦，就請我哋食呢個自助餐啦。同埋請咗我哋飲一杯啤酒，因為2杯裏邊有一杯係 on the house 嘅，最後係貴咗杯。咁咪我哋最後其實只係需要俾30蚊嘅啫。
咁但係如果你哋嚟食啊，梗係唔係淨係收30蚊啦。不過其實個冇講笑啊價錢都真係好抵啊！咁其實我哋頭先見到咧，應該附近好多東涌嘅街坊都過嚟食嘅。係啊，煮乜鬼嘢飯啦，落去食自助餐啦，係咪係啊先？，同埋 overall 今次嘅 experience 咧，我哋都覺得係好好嘅。大部分嘅嘢食我哋都覺得係好好食嘅。雖然唔係話啲咩貴價嘅食材啦，咁但係咧呢個價錢嘅性價比咧仍然係好高喎，我哋覺得。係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中意 Good Addiction 嘅朋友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希望你今次中意我哋呢一類型嘅分享啦， ，peace。拜。